各位好，我係阿輝 Sir，盈康社嘅負責人。咁我係一位整全營養師，亦都係一位經筋治療師。咁今日呢個視頻咧，我係想介紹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咧，有啲朋友食咗之後咧，佢有啲得着，有啲身體嘅改善嘅效果咁樣嘅。咁今日咧，我係邀請咗一位叫做池小姐上嚟咧，就做一個分享咁樣嚇。好啦，我身旁呢位就係阿池小姐。咁我想大家好啊，我想問咧，你之前咧係身體有咩狀況要需要服用呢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咁樣㗎？其實咧，我好多年前咧就持續呢一個氣管敏感，每年咧真係一入秋嘅時候咧就咳到黐肺，咁即係好嘅情況下咧，可能咳一個月鬆啲啦就可以好得返，而壞嘅情況咧，可能一路就咳到過完年。咁咧人連續咳幾個月，咳到咧真係條氣順啦，咁真係咳到冇力啦，咁佢先至自己好返咁樣樣。咁所以好多時係會咳到咧係變肺炎咯，真係好嚴重嘅氣管敏感嚟嘅，係真係每年一入秋就會咁。咁後嚟咧就聽朋友介紹咗呢一個叫做免疫粉啦，咁佢就係幫我可以話調節免疫力啦，咁我就即管試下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都好慳住嚟食嘅。咁因為平時都有食開其他保健產品啦，咁我就搭住個免疫粉一齊食咧，咁我就每日1斤嘅啫，真係當保健用途咁樣樣去食佢嘅，即係本身都唔係話即係抱特別大嘅希望咯嚇。咁就照即係當平時食保營養品咁樣樣，每日1斤啦咁。點知咧食咗我最印象深刻，我係19年嘅6月開始食嘅。咁咧我就一路食到過完年之後，跟住我就同介紹我食免疫粉呢個朋友講，我話：你有冇發覺我今年我冇咳過喎？跟住佢就話：係喎，我冇聽你講你咳喎咁。即係我就覺得好神奇，即係因為真係天氣咧，你一轉變咧，即係如果係即係有呢一啲叫做我唔知算唔算長期病患啦，咁就好敏感嘅，真係好敏感嘅。可能有時即係啲花粉啊，或者係啲空氣啊差啲啊，咁或者聞到啲刺激氣味啊，你就已經開始嚟料㗎啦，係好辛苦嘅。咁真係咁一路咁樣去到過完年就冇嘢，跟住我就話其實係咪真係關啲免疫粉事咧？咁於是咧我就開始係可以講係冇再食任何嘅supplement㗎啦，冇停晒所有嘅嗰啲營養補充品，我就真係淨係食免疫粉。我就想測試係啦，我就想睇下係佢嘅功效啊，定係話因為其他產品咯咁。所以其實我係真係由19年開始一路就食到而家。尤其是而家係疫情咁嚴重啦，咁其實佢係真係可以幫你即係做一個快速嘅呢一個叫做免疫嘅平衡啦，係啊，咁你低嘅幫你提升啦，咁所以咧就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保護咯。咁我就真係一路 keep 住食到而家，係呢2年我真係冇再咳過，係連少少咳，即係唔好講話咩時候啊，係任何時候我都冇咳過。你而家個劑量都係點樣服用方法？我之前就真係1日1斤嘅啫，咁但係呢段時間因為疫情嚴重嘅話咧，咁我就冇得話停咗唔返工嘅，因為我都要去企埋場買嘢啊，接觸嘅人流啊都好多，咁我為咗保護自己嘅話咧，我係而家係1日咧食3斤嘅，3到4斤，係啦，咁加大量嚟食咯，係啦，咁 so far 係到而家係。即係 touch wood 啦，係冇事冇講冇嘢發生過嘅。咁啊幾好喎！係啦，我想有啲補充問你，你嗰時氣管敏感最嚴重嗰時咧，有冇嘗試下用嗰啲另類嘅治療？即係譬如話中西醫啊，或者食下西藥。其實就我有一個好好嘅家庭醫生嘅，咁佢咧用藥好狠嘅，一嚟咧就10幾隻藥咁俾你食，然後咧奉旨一嚟就打支消炎針，因為快見效啊嘛，即係佢真係你冇覺瞓啊，你冇覺瞓你好慘噶嘛，咁佢就為咗你可以有得休息，佢就所以咧就開啲藥食完之後咧，你就真係可以由朝瞓到黑。然後食佢啲藥係食到手震嘅，哇！好狠喎，好狠嘅係啊，咁但係唔係成日都得咯，係啊，咁有時就持續咁即係有啲時間就可能快啲好嘅，但係有啲時間你真係點樣食都係唔得嘅，係啊，就咁而家你個狀況，你係由19年6月開始食，就開始服用到而家咁樣，但係你嗰個
病患嗰時個氣管敏感咧，其實係比之前仲加耐㗎，應該係都有3、4年㗎，係咪？唔止啦，4、5年㗎啦。4年㗎嘛。係啊哦，咁啊遲到。嗱咁我坦白講啊，如果你真係單一，因為就係呢個營養 P100免疫球營養粉咁改善到身體咁嘅氣管敏感問題都唔錯喎。係啊因為坦白講我覺得貴在堅持咯。哦，係啊。係咪有冇戒口啊？其實我冇㗎，冇戒口都冇嘢。我好中意食又酸又辣，好重口味。咁你好嘢喎，因為我都有用呢個產品俾我，甚至乎有啲客戶有哮喘嘅支氣管敏感咧，我哋都有建議佢用嘅。但係我好追求嗰個叫做戒口嗰個措施嘅，因為有時一唔戒口咧，佢好容易即係復發翻咁樣啦。但係如果你話你即係唔戒口，咁用到嘅效果都咁持續，都有個即係好似好翻晒咁樣。因為介紹我食免疫粉個朋友，佢就成日話我㗎啦，我最中意飲凍嘢，係唔會飲熱嘢嘅。然後又最中意麻辣火鍋啊嗰啲咁樣樣，所以係真係中意食啲刺激性嘅嘢咯，係啊。咁但係真係 so far 係我而家係可以講係冇咗氣管敏感呢個問題咯，係。嗱咁樣講嗱，我呢度有少少一個個人嘅心得分享。嗱阿錢小姐呢個叫特別嘅個案，咩意思咧？其實咧一般如果喺我個認知、我個經驗嚟講咧，如果咁樣唔戒口咧，其實好容易有翻發嘅。但係呢個產品對佢嗰個身體佢嗰個吸收力咧，或者佢嗰個免疫力真係提升得好好。有時我哋人好特別嘅，唔係呢個人佢所謂呢個劑量，呢個人會服喺第三者同樣嘅劑量咧，就同樣嘅效果唔係嘅，因為每個人都係個體，咁每個吸收嗰個效益都唔同嘅，有啲可能吸收40%，有啲人吸收50%，而好似池小姐咁樣，因為佢劑量真係唔係好高，因為我有啲客戶可能去到一日嚟講，可能服到六斤咁樣嘅，呢個6桌咁樣嚇，甚至乎有啲 case 個案嚴重去到成10桌都有嘅，同埋都要堅守嗰個戒口原則。有時佢哋先可能有5、6成嗰個效益個提升，但係已經好好㗎啦。因為佢只係單一嘅產品咧，如果又冇話用中藥啊，或者係用西藥嚟撳佢，尤其支氣管炎咧，有機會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咧，問題好大嘅。係啊，有機會變哮喘㗎。係啊，咁啊，所以就已經係真係咳到接近哮喘嗰種㗎啦。所以如果你就單一嘅產品做到你咁嘅效果，又冇咁戒口咧，係真係你覺得最好。我諗係我好就好在我唔係話由咳嗰個 moment 開始去食佢咯。係啊，咁你往年期如果你入秋係通常12月啊呢啲日子啊開始咁樣樣㗎嘛，咁我6月就開始食啦嘛，咁所以可能我已經係喺已經改善咗部分情況，係啦。即係可能個免疫力真係增強咗啊！或者係幫我即係呢啲有炎症嘅地方修復咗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延續到去到真係要復發嘅嗰個日子咧，咁佢冇發到，係啦，咁我又冇話即係特別去咁又唔係日日都食辣嘢嘅，即係如果你話我咳緊嘅時候，咁我梗係唔會係啦，都唔會食嘅，唔會咳住到去食麻辣火鍋嘅。正確，係呢個正確，係因為我以為哇咁緊要嘅，如果你呢啲係挑戰緊我哋嗰啲所謂啲戒口嗰個原則性咁樣啊。嗱，不過咁講嗱，呢個頭先佢呢個就係佢好特別啊，就唔好效法喎，唔好去咁樣做，繼續佢都得嘅。不過其實我都飲少咗凍嘢，呢樣嘢係真嘅，係啊。嗱，即係凍嘢唔係飲少啊！嗱，如果你想嗰個全方位持續性，真係有個未來日子真係完全佢好翻咧，凍嘢係唔應該飲嘅。嗱，我可以加多少少肉感俾你聽。又可能你有人提過，可能你聽啲唔聽啲咧，係一個物理性嘅效益嚟講啊，即係物理性嘅作用咧，熱脹就冷縮嘅。你飲一個凍嘢，個氣管真係收縮嘅。咁呢個收縮係好大件事㗎。佢唔單止係收縮咁緊要咧，氣管收縮係容易咳㗎。同埋你個溫度咧要低到0.5度嘅至1度，真係㗎。如果你揾個太熱針，你真係量一量你個體溫，你嗰0.5度至1度咧好大件事㗎。因為點解咧？即刻嗰個病毒咧，我哋嗰個黏膜有個屏障咧，好多白血球喺度㗎。原來你個體溫低嗰陣時咧，呢啲白血球會少一啲嘅。佢要活化嗰時需要個溫度，所以如果你溫度低過0.5，只係低0.5嘅咋，咁佢嗰度咧有啲人咧飲完凍嘢之後或者傍晚咧，你唔知有冇以前咧，你咳嗽嗰時有冇試過喺黃昏或者夜晚黑咳多啲㗎？有啊，越夜咳得越犀利，所以呢個就係咳到冇覺瞓嘅原因咯。嗱，點解真係可以咳天光？就係呢個原因啦，就係越夜就越凍，你體溫都保持唔到。如果你再食一個生冷嘢落去，一個氣管仲加敏感收縮咧，咁佢呢個咳變咗好似慢性支氣管炎咧，就同嗰個凍有關嘅。所以呢個凍咧就好有關係咧，就係同個體溫
所以凍嘢咧就輸得好唔抵嘅。即係如果嚴重咧，我哋唔好話係一個要你飲熱嘢，我哋一杯水咧都要熱水咁樣㗎。咁所以你記緊一樣嘢，你想你個未來日子即係話完全斷尾咧，就即係戒飲凍食凍飲，甚至乎生果都係屬於凍食咁樣嘅。咁所以我哋話，如果真係食生果點啊，你再熱佢，再熱佢咧變咗有少少溫暖咧，同埋有啲寒濕嘅食物咧，有啲生果好寒濕咧，你再熱佢，將啲寒濕咧就撇咗佢嘅。咁呢個再熱唔係佢哋即係煲到熟咗，譬如用45度啊、50度到咧，再熱到去一個微溫咧，食落去熱就可以咁樣嘅。嗱，因為我都想你用呢個產品用化學咧仲得好，咁咧可以話斷尾。因為咧有時咧等而家話新冠病毒啊，因為呢段疫情呢個嚴重，用呢個比喻，有啲人好翻咗嘅，跟住話復陽。同樣地，你呢個支氣管嘅敏感咧，有機會復陽嘅，即係話好緊嚟，突然間又衰翻嘅。因為我見過好多嘅就係有時咧，即係個人懶散咗一下就冇點戒口，慢慢又食多咗啲嘢，又慢慢嚟翻咁樣嘅。咁所以都有一個我已經將免疫粉當救命粉咁樣，離唔開佢㗎啦。係啊，呢個就咁講啊！我覺得如果你用得好嘅，如果你單一個產品用到咁效果都好成功嚇，我覺得你呢個分享咁樣嚇。不過池小姐，如果呢個免疫球營養粉除咗喺氣管嗰度幫到你嗰個改善嗰個咳嗽嘅問題咧，有冇其他嘅方面可以日常生活係用呢個產品有改善到咁樣嘅？其實咧，我都有啲小分享嘅，真係因為中意食熱氣嘢啦，咁其實有時都會生痱滋嘅。咁你知生痱滋真係好痛，一係生喺上額啦，一係生喺條脷度啦。你嗰日就真係咩都食唔落，飲啖水都痛嘅。咁咧我就發覺咗咧，咁我就會攞免疫粉。咁呢個時候咧就唔係1斤㗎啦，咁起碼都2斤㗎啦。咁我唔會一次過飲嘅，我直頭係攞個壺沖壺水，跟住咧就得閒啜啖，得閒啜啖咁樣樣咧。咁我就全日就可以講係全日都飲蛋粉㗎啦，飲蛋粉水，係啦，即係等於沖淡佢咁就慢慢飲咯。咁係你發覺其實有啲時候快嘅話咧，半日咋，嗰粒痱滋就已經係消咗。佢快喎，因為好多人都有咁即係生痱滋，我都有機會咁，我有時捱夜都會咁。下次真係可以試下啦，你多個分享俾我。即係等佢喺個口腔嗰度停留耐啲。係啊，咁你就 keep 住不停咁有呢一啲攝入。我覺得係真係好好㗎。係啊。咁多個知道咩嚇？因為如果有相同嘅病理性嘅問題嘅朋友大家記住喎，原來痱滋咧，免疫球營養粉咧都可以幫到手咁樣嘅嚇。好啦，咁今日都多謝池小姐親自上到嚟抽空咧，咁俾個時間做一個分享咁樣。咁呢個視頻咧今日都去到呢度咁樣嚇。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好，多謝輝 Sir，多謝。